林大岳班友今晚話要嚟我度賭啤，我先可以查到線索出嚟嘅。你心慶得人啊！我紀律部隊啤王啊！今日我傍住你，揾到食啊！咩環境啊？一切正常。有冇帶錢？你唔知我叫白頭神探咩？你有白頭髮咩？專賭白頭片嘅神探。哦，翻嚟啦！贏定輸啊？睇個頭知啊！輸晒啊！你話自己啤王？我幾時有講過啊？我有提過下。咁點算啊？依家你揾多100萬嚟翻本咯！我即刻發揮我啤王嘅本色。哇，仲要攞多100萬添啊！我攞晒差館啲保證金同保釋金翻嚟，俾你哋攞晒去賭。而家差館俾人追債啊！你唔攞翻嗰200萬翻嚟，買定船飛着草得啦！咁嗱一聲借啲錢嚟買船飛啊！喂，真係揾多100萬嚟啊！唔你坐啲傻係大家鑊熟㗎咋？喂，你哋輸埋嗰100萬點算啊？橫死掂死啦，點都要搏一搏啊！兄弟，揾餐晏仔食下啫，唔使丙我啊！又打緊咩人啊？打緊2個老千啦！吓，老千咁尊貴，知道你亂咁抌？佢呃咗個人2蚊雞，哦，呃邊個2蚊雞啊？佢呃個人係我啊！咩啊？乞兒都呃，揼佢老母！揼佢啊！